迎收睇我哋呢個新環節，重拾美滿人生，享受生活。咁啊，稍後時間咧，我哋會請嚟一啲專家同大家講解下啲情緒健康嘅問題嘅。唔知幾年之前，大家有冇留意到喺網路上邊流傳一個嘅片段，而且咧都流傳得好快嘅，就係巴士阿叔呢個片段咧。咁啊，當中呢一位嘅主人翁咧有提及過，你有壓力，我有壓力，冇錯。喺生活當中咧，好多朋友都會面對好多嘅壓力，又或者咧繼而造成一啲情緒方面嘅問題嘅。咁啊，呢一方面咧，我哋應該去點樣處理咧？咁今日咧，我哋就請嚟一位專家同大家講解下。咁佢咧就係何懿華女士，咁佢亦都係一位心理學嘅輔導碩士嚟。歡迎你先啊，Eva。多謝。係啦，咁啊，今日咧我哋呢個環節咧就係由卑斯大學醫學院嘅安康網絡，再加埋新時代電視咧一齊帶俾大家嘅，將會係一連5集啦。咁我哋會探討唔同嘅情緒問題。咁啊喺未同 Eva 傾偈之前呢，咁或者咧我哋先睇下咧以下落嚟呢一個片段，睇下兩位嘅主角、兩位嘅媽咪佢哋嘅心聲先嚇。Sophie 啊，近排俾我個仔激死啊！淨掛住打機，書又唔讀。唉，我個仔咪仲弊，成日匿埋喺間房度，都唔知做乜，連飯都唔出嚟食啊！唉，個仔又唔生性，老公又係太空人，得我一個，都唔知點教啊！我仲慘啦，放棄咗以前份好工，過到嚟又揾唔返。唉，如果連個仔都讀唔成書，你話啦，我哋咁辛苦嚟呢度，都唔知為乜啊！係啦，咁啊頭先咧我哋睇過片段當中咧，兩位女士喺度傾談嘅時候咧，都好似係一啲日常生活嘅對話嚟嘅。咁但係當中咧，原來咧都顯示咗佢哋有某一啲嘅壓力係面對緊。咁啊，大家喺度呻緊自己喺生活上面嘅細節啦。咁想問問 Eva，咁其實佢哋呢一類嘅情況係面對緊一啲咩壓力咧？嗱，聽佢哋頭先咁講咧，佢哋都係可能係移民啦，唔知係新移民定係即係已經嚟咗一排，但係咧都係要適應一個新環境㗎啦。咁即係因為由嚟到呢一個新嘅國家啦，一個新嘅社區嗰度要從頭嚟過，咁所以呢，頭先聽到有一位太太咧，就係佢工作上面又好似不如意啦，揾唔翻以前嗰啲咁嘅工，就唔係好理想。咁另外一位太太亦都講咧，就係佢個先生係太空人，咁即係代表咧有時呢，佢都可能係變咗呢個係一個單親嘅做呢個咁嘅主角嘅角色啦。因為先生唔喺度，咁佢要負擔做埋爸爸啊，咁樣照顧晒全家嘅細佬哥啊或者家庭啊咁樣。咁所以呢啲都係一啲好大嘅轉變嚟嘅。係，咁但係譬如話面對住呢一啲壓力嘅時候，其實最大嘅隱憂係啲乜嘢咧？咁咧有時呢啲隱憂咧就係逐漸出嘅，你唔係話突然間瞓醒覺有一日咁我覺得，哎呀我有呢啲咁嘅困難，或者有呢啲咁樣嘅壓力啊，或者係情形出現。咁好多時就係積聚嚟啦。咁就譬如話佢自己工作上不如意啊，咁而將呢一啲咁樣嘅唔開心嘅情緒啊，可能會帶翻屋企啦。咁嘅時候就同屋企人咧就可能言談舉止上嗰方面咧有轉變啊咁同埋或者個太空人家庭嗰度咧，咁個媽媽要擔任2個角色，又要照顧細佬哥，又要做好多其他嗰啲嘢，咁變咗咧亦都可能係會變咗煩躁啊，或者有時係作唔到決定啊，咁樣都唔定嘅。係，咁但係嗱，譬如頭先我哋有聽到啦，媽媽即係擔心嘅子女嘅日後嘅發展啊，或者佢讀書啊、工作啊咁樣樣。咁我想問下，其實2代之間嗰個期望係咪有好大嘅分別嘅咧？通常有時都會係㗎，因為即係2代咧，有時都可能係會有啲代溝嚇。咁咧，因為咧我哋大家係喺一個唔同嘅環境同埋一個時代嗰度長大嘅，咁變咗我哋面對嘅係唔同啦，嗰啲同埋點樣認識嗰個生活係唔同嘅。咁我哋華人社會咧，華人嘅家庭咧，好多時就望子成龍啦。咁即係希望咧就能夠，亦都有樣嘢就因為咧佢哋都好希望嗰啲仔女能夠順利咁樣有一生係好幸福嘅生活，咁先至所以即係會認為即係譬如要讀書啦，要上大學啦，要揾份好工咁啊，結婚生仔，咁然後大家一家人好幸福咁樣一齊咁樣嘅。咁呢啲唔係話壞事嚟嘅。咁但係咧，我諗要注意咧，就係你個細佬哥同埋你個年輕人咧，係咪即係佢嘅志願同埋佢嘅抱負係咪同你諗嘅一樣咧？咁樣而唔好話因為你有咁嘅理想俾佢，而就要佢係實行你嘅理想。你都要注意下佢，同埋要尊重佢自
自己嘅抱負同埋理想係乜嘢嘢。係，即係我諗喺生活當中係要多啲去了解下，即係對方嘅需要係乜嘢，或者譬如佢嘅興趣係點樣，係啦想唔想咁樣發展，係咪？咁係嗱，好似即係譬如我哋生活當中，其實無形地可能有好多嘅壓力或者一啲嘅擔憂喺度，咁亦都會影響到一啲情緒。咁譬如話，如果我哋平常生活當中，我哋可以點樣去留意或者理解自己嘅情緒，又或者點樣去照顧自己嘅情緒？其實應該咁呢個情形咧就最常見嘅咧就係、如果你嘅情緒係即係唔安樂嘅時候咧，好多時就喺睡眠同埋喺食嘢嗰方面咧就會出現有問題嘅。咁睡眠咧就係、有時咧就係瞓唔到，晚黑你想瞓覺你瞓唔着，即係失眠啦。係啦，失眠啦。咁或者係瞓到半夜會醒咗，咁個腦就好多問題，好多嘢諗。或者有時根本上瞓唔到，或者有時咧你想係即係其實有好多問題，你想逃避，咁你就猛瞓，你喺張床嗰度唔想起身咁樣。咁呢啲咧就係睡眠嗰方面嘅問題。咁食嘢嗰方面咧，可能係食慾不振。有時即係見到好多山珍海味或者好多嘢你中意食嘅，你嗰時都食唔落。咁呢啲都係啲應該係即係亮紅燈嘅時候啦。咁應該留意下啦。係，咁會唔會有陣時我聽到有啲朋友講話佢哋對任何事情都提唔起興趣？呢個都會唔會係情緒方面已經有啲問題咧？係啊，都係㗎嚇，因為你個腦嗰度係已經係有啲嘢煩住你啦，所以你對於有啲以前你中意嘅嘢，或者有啲中意嘅活動啊咁咧，都係提唔起興趣。咁呢個亦都係一個可以話係一個 signal 一樣嘢係即係令到你係應該注意嘅。咁如果真係發現自己有頭先Eva 你所講嘅一啲嘅問題，譬如無論係失眠啦、食慾不振啦，或者提唔起興趣去做嘢啦咁樣，類似呢啲咁嘅問題嘅時候，咁應該點樣做？去揾邊度嘅朋友去幫助或者係支援咧？係呢個問題好好啊，因為咧而家其實我哋華人社會喺溫哥華咧都已經係有好多方面嘅幫助可以係提供出嚟嘅。咁你需要知道咧，每個人需要知道就係你唔係自己一個人要獨立，即係挑起係啦，咁咧就有好多其他啲幫手嘅。咁第一咧就係你可能會即刻諗到咧，就係去家庭醫生嗰度，因為有好多時咧人哋諗你瞓唔着覺咁要唔要啲安眠藥啊，或者揾出啲咩原因，食慾不振咁佢哋或者會諗到係咪身體有咩問題咁樣。咁第一樣嘢就如果去家庭醫生嗰度，咁同個醫生咧係可以傾下呢個問題，咁然後又睇下係咪唔係淨係食藥可以解決嘅問題咧？其實可能係個環境問題，或者係屋企問題，或者有啲咩問題係需要解決咗嗰啲問題咧，就會解決咗你呢啲唔能夠瞓覺或者食慾唔好嘅問題咁樣嘅。咁同埋咧喺仲有咧就係有啲而家華人社區咧有啲係華語嘅中文廣東話或者國語嘅互動小組啊，同埋有啲講座啊，咁好多呢一類型嘅活動咧，你都係可以去參加。請你留意呢個報紙啊，或者係電視啊咁咧，都會有呢啲咁樣嘅播導出嚟嘅。係啊，同埋我諗社區咧都會經常有好多呢類型嘅講座或者活動，大家可以去參與啦。咁除此之外咧，咁當然亦都希望咧觀眾朋友有一個情緒健康嘅生活啦，係咪？咁除此之外咧，如果大家有任何嘅資料想係去睇下、了解一下嘅話咧，亦都歡迎上到咧就係安康網絡佢哋嘅官方網站嗰度去查詢。咁如果你有問題嘅話咧，亦都可以電郵俾佢哋，咁佢哋咧會以喺網路嘅回答方式咧就去解答大家嘅問題嘅。咁至於咧今個環節當中咧，我哋喺呢度咧要再次多謝 Eva 啦，同我哋講咗好多有關於情緒方面嘅問題啦。咁下一集咧，我哋又會請嚟另外一啲嘅嘉賓咧，同大家講解下嘅。咁留意住我哋逢星期四晚呢一個嘅環節，重拾美滿人生，享受生活。我哋下個星期再見啦。